喂，蚊蚊，喂，你出嚟未啊？點解今日係咩日子啊？我記得我哋拍拖1周年啊嘛，但係我老豆仲喺屋企啊。吓，你出唔到嚟啊？唔知啊，總之我會諗辦法盡快出嚟噶啦。咁不如算啦，下次先出嚟啦。得噶啦，我有辦法噶啦，半個鐘頭之後喺你樓下等啦。咁啊，好啦，陣間見啦，拜拜。拜拜。哇，仔食飯啦！我唔食啦，我趕住出去啊。又去邊啊？成日都出去，開晒飯都唔喺屋企。去溫書啊嘛，去自修室溫書會專心啲噶。溫書都要食飯㗎，食埋先走啦。唔啦，遲啲去冇位噶。今日仲特登攞假同你一齊去醫院探媽媽添。咁啊，我溫完書再同你一齊去啦，我出去啦，拜拜。喂，飲埋碗湯先走啦，喂。今日咁特別，我哋買啲嘢紀念啊！呢對情侶手鏈好靚喎，哇，咁貴嘅，500幾蚊喎。我都帶唔夠錢。咁算啦，唔買啦。其實最緊要係我哋記得今日啫。拍拖1周年，送份禮物俾女朋友，好正常啫。平時幫襯間鋪頭咁多，賺你唔少錢啦，咁咪攞住先咯，好應該啫。偷嘢唔啱噶喎，阿媽平時都教你想要就要俾錢買啦。蚊蚊平時對你咁好，佢咁中意，你都好應該令佢開心啫。除咗物質，仲有好多方法令佢開心啫。用茶樽送俾佢，佢知道咗仲唔開心啦。趁個售貨員行開咗，快啲落手啦噃！睇下蚊蚊個樣幾失望。蚊蚊，我想去廁所啊，不如轉個頭喺門口等啦。我都想去啊，咁轉頭見啦。行得啦。你睇下，我送俾你嘅。吓，好靚啊！咁貴你都買，你傻咗咩？最緊要你開心啫。咁咪得咯！你睇下蚊蚊佢幾開心，下次偷多幾件都冇問題啊！經理，我車過呢個啦，真係唔記得對手鏈。唉，成日當你睇簿嘅時候唔見嘢，老闆已經好唔滿意你啦。佢要炒你，我都保唔到你啊！你千祈要保住我啊！唔關我事噶，我唔可以冇你份工。我屋企就靠出嚟揾食噶咋。我知唔關你事，我睇翻啲閉路電視，見到係呢個男仔偷嘅。陣間攞埋呢段片去警署落案啦。原來係佢，我認得佢翻學喺邊。佢成日放咗學同你同你拍拖，佢個樣都唔似賊嘅。慘冇樣睇噶，我哋公司啲貨擺得咁開啊，係想吸引啲人嚟買，唔係嚟偷。佢唔俾錢而去偷嘅話，就即係賊。就算你認唔到佢，警察都有方法揾到佢啦。曾啟婷同阿爸過嚟啊！哦，係阿 Sir。嗱，頭先就同你哋解釋過啦。雖然你個仔就未夠18歲，但係就唔一定可以做到警司警戒嘅，都要睇下警司再睇埋佢個背景先決定到，都可能要告到佢上庭。你依家明唔明啊？係阿 Sir，咁不如我雙倍賠翻錢俾間鋪，叫佢唔好告我個仔，咁得唔得㗎？依家唔係個間鋪告你個仔，係政府告你個仔。你個仔偷1蚊又係偷，偷1000蚊又係偷，偷得就係刑事案。當然偷多啲梗係罰重啲啦，唔想個仔俾人罰喎，就要睇緊啲佢啦。我知道㗎啦，阿 Sir，我會㗎啦。咁你哋記住，下個禮拜5就翻嚟轉擔保，到時就知警司警戒定係告到你個仔上庭啦。
阿曾生喺度簽個名就走得㗎啦。啊，唔該阿 Sir。阿 Sir，我想問陳婉文有冇事㗎？我上司就諗緊告唔告佢接莊，其他嘢你啊自己問佢啦，我都唔太方便同你講。點解我咁蠢，會信你出去溫書㗎？阿爸，衰仔，你有邊次問我拎錢我唔俾你啊？你而家冇得食冇得住咩？點解要偷嘢啊？阿爸，我對你唔住啊！你對唔住你醫院個阿媽，阿媽成日都講，犯法嘢一定唔可以做。我知鋪入面有好多嘢好靚，好吸引，生活必需品，阿爸阿媽都買俾你啦，唔係必須嘅嘢，你都可以儲錢買噶啦。都係我唔好，搞到你咁樣。阿爸，喂，蚊蚊，你終於肯聽我電話啦！你都係又唔好搵我啦，我哋分手啦。吓？你嫌棄我犯過事定係嬲咗我嚟你去差館啊？唔係啊，我見到你就覺得我累咗你咁。如果唔係話我中意對手鏈，你就唔會偷啦。傻啦，我諗錯啫。我以為貴嘅禮物你會鍾意多啲。見到嗰條鏈嗰一剎那，真係覺得佢好吸引，好想要。但係而家諗翻，同你嘅前途比，就梗係。蚊蚊，對唔住啊！你咁為我着想，我自己竟然冇諗過。原來我好好咁生活就係俾你嘅最好禮物。喂，我啱搬完閘啊，行緊過嚟，你好肚餓啊，你幫我買住嘢食先啦，食咩由你決定。唔講啦，電話冇電啦，拜拜。哦，拜拜。蚊蚊最鍾意食壽司，樓上間超級市場有喎，不過兩個人最少都要食成60蚊。但係我份暑期工要聽日先出糧，唉，點算好呢？你自己都好中意食壽司噶喎，得嗰30-40蚊邊夠你食噶？嗰間超級市場好易落手噶噃。如果你係主角嘅話，你會點揀呢？可唔可以抵抗心裏面嗰隻魔鬼呢？蚊蚊，你睇下有咩食？哇，好嘢，係我最中意食嘅三文魚壽司咯。不過得4件，我哋兩個點食得飽啊？係啊，我聽日先出糧啊嘛，依家就係可以食咁多噶咋。但係你放心，我食呢個包咪又係一樣飽。我都冇諗住要你請，我哋再買過啦。我諗住出咗糧先一齊食好啲啊嘛，你有錢留翻下次夾啦。我而家使錢好有分數噶啦。咁我哋一齊食啦，你食呢個啊？好啊，我都分半個包俾你啊。